打你頭先滲落去嗰邊。我唔知啊，我通常睇佢哋行邊度，我先補位咧。喂 ，ready 未你要記住，你成都唔遠，佢都成都唔遠嘅。 ？Eddie，OK 未同埋咧，你喐動緊咧，好難。 ？OK，但係你企定係。好。唉，我企喺度食下，我喺度幫大家食下子彈先啦。插咩㗎？啊？呢個夾咯 ，M4 夾咯。嚇！橫插。係啊。你有冇啊？仲有冇 M4 架？我得翻隻嘅。冇啊！我今日。好，嗱，自己埋位啦，中意有啲行左，有啲行右啊。但係佢係有啲都係淨係識得睇住唔識攻上去。唔係正常嘅，通常一開始都係咁噶啦，俾佢哋慢慢摸索咯。有時提得佢哋太多咧，佢哋都六神無主，唔知自己好定聽你講好。所以我都唔係次次提，我可能一場提一場唔提咁樣，即係俾佢哋自己試下摸下咯。會唔會走火一係打爆佢？啊！ OK。哎好，聽聲啦。嚇估下逼槍啊！ ？OK。好，預備，3、1。哇，到啦！使唔使？落低行啊！落低行啊！哇，屌！喂，點啊？打邊邊？哦，是但啦，我睇住而家條左邊條直線。好鬼，嗰邊攻唔攻得？硬爆啦！硬爆就挨住條邊頭。依家暫時條邊冇人，我見到條邊一路都冇人。學生上咗架。跟住我上，我會上到嚟嘅。跟住我上。歐陽睇左邊，歐陽睇左邊，貨櫃嗰度。好遠角落頭喎。佢哋應該打唔到我。係咪有問題啊？支槍？袁樂韻你可以褪出少少睇你嘅左邊，你嘅11點方向係啦，斜斜地黃色櫃嗰度，係啦，嗰啲衰人就喺嗰度趌出嚟㗎啦。阿凡就係喺你正12點咯。睇住俾人睇。哇！爭啲俾人刀，爭啲俾人刀打。佢睇住，揾我個。
幫我睇住個窿好冇？好，你幫我睇住個窿。喂死！哎呀！死人出！死咗冇打我！死！喂，撞你！邊個？得啦，我知我死咗，大家好高興啊！大塊眼鏡係縮翻後邊啊你！救命啊！呢把風。企出嚟食蛋啊你！呢把風係咁追住我哋。可能啲咩護髮素啊、洗頭水嗰啲啊，會有啊，唔緊要啦。